大家好，我係 Soren 啦。咁呢條片咧，同大家用一條片嘅時間啦，咁去講一講翻 DSE 裏面咧，3D trigonometries 立體三角學咧，咁呢一啲嘅公式啦，咁以及係一啲concept 嘅。咁如果中意呢個系列嘅話，咁記得 like 咗條片啦 ，share 俾同學仔同埋 subscribe channel 啦。咁先講一講咧，咁我哋去學 3D 之前啦，咁有一啲有用嘅資訊啦，咁知道咗會有用先嘅。咁第一樣嘢咧，我哋咧會話啦，就係咧，喺呢一課裏面咧，成日都要大家揾一啲嘅最短距離啊，或者咧就係要大家去揾咧，垂直距離咁樣。咁要有個 concept 就係我哋平時講話，一點去到一條線嘅嗰個最短距離咧，其實即係講緊嗰個嘅垂直距離咁解啦。咁你會見到喺左手邊啦，就係一點去一條線啦，咁而右手邊咧就係一點去一個平面咧，咁都係講緊呢一個嘅垂直距離嘅。咁第二個有用嘅資訊咧，就係我哋喺做一啲題目嘅時候咧，有陣時咧呢個 concept 會幫到我哋嘅，就係咧我哋用唔同嘅底對應唔同嘅高咧，咁去揾到同一個嘅面積嘅。咁有呢個資訊嘅話咧，咁例如我哋可以望下面積等於面積嘅話，咁就即係講緊例如啦，我哋有個直角三角形咁ABC 咁樣啦。咁我哋用 AB 做底嘅時候，咁就 BC 係高啦，或者調翻轉啦。咁底乘高除二嘅時候咧，就會等於翻 AC 做底嘅時候。佢乘翻佢對應嘅高除二咁樣嘅，咁呢個咧有陣時都係一個方法幫我哋咧去揾到一啲嘅未知嘅值嘅。咁特別咧就係當你發現原題目無啦啦要我哋揾個面積，跟住咧然後又要我哋咧去揾一個嘅高出嚟，咁呢一招咧成日都會幫到我哋嘅。咁另一個都會有用嘅就係體積等於體積啦。咁即係講緊例如有個四面體咁樣，咁我哋咧就會係用唔同嘅面做底嘅時候咧，咁有翻佢對應嘅高咁樣嘅。咁例如你可以留意下，題目會唔會有啲部分要我哋揾咗個體積出嚟先嘅咁樣，然後就再揾咧某一點去到某個平面嘅最短距離咁樣。咁呢個咧都係有陣時係一個幫我哋揾到嘅方法嚟嘅。咁另外咧要講呢一課嘅 concept 之前啦，咁有啲大家都要認識到啦。咁就係咧有陣時要去揾一啲嘅柱體啊，或者係錐體嘅總表面面積同埋體積嘅公式，咁都要係有認識啦。咁另外就係啦，之前拍過嘅 2D 出稿，即係呢個嘅三角學裏面咧，關於 2D 嘅部分，咁裏面包括咗咧就係可能係 sin、cosine、tangent 嘅 graph 啦，咁佢哋嘅一啲嘅轉換啦，咁然後咧就係一啲嘅 sine rule、cosine rule 嘅公式，咁嗰啲都要去到熟能生巧咁樣嘅。開始講呢一課嘅咯喎，先講啦，我哋咧喺有啲要認識嘅圖形先啦。第一個咧就係長方體，第二個咧就係立方體或者叫做正方體啦。個分別咧就係如果係立方體嘅話咧，咁佢個長闊高都係相同嘅，即係好似正方形咁樣啦。咁長方體就好似長方形咁樣啦，即係個長闊高係可以唔同嘅咁樣。咁另外一個咧就係 tetrahedron 四面體啦。咁裡面咧特別要有多啲公式要大家背嘅咧就係呢個正四面體啦。正四面體嘅話就即係講緊咧，我哋咧每一條邊嘅邊長咧都係相同嚟嘅。例如好似呢一個四面體咁樣啦，呢個正四面體咁樣啦。如果全部邊長叫做 A 嘅話咧，有啲公式大家係最好背到嘅。第一個就係佢個高咧就會叫做係root 6除3個 A， 總表面面積咧就會係 root 3個 A square 啦。留意翻，如果係即係呢個係總表面面積啊嘛。如果係淨係問你一個平面嘅話，咁你記得除翻4啦，因為佢4個面個面積一樣嘅。另外體積嘅話就會係 root 2除12個 A 3次咁樣啦。呢個咧其實我之前拍過片係即係計一次俾大家睇嘅。咁所以呢度咧我哋就唔重複講啦。但如果大家要背嘅話，就可以喺呢度背到啦。如果大家係想揾呢個嘅面面夾角嘅話咧，咁其實佢就會係 arc cosine of 1/3咁樣嘅。咁就係大概就係 70.5 度啦。如果係想揾線面夾角嘅話咧，就會係 arc cosine of 呢個嘅1除 root 3嘅。咁大概就係 54.7 度啦。呢啲都最好記一記嘅，因為咧喺就算即係我而家拍呢條片係2026年嘅1月啦，咁上一年就係2025年咧，咁其實都有直接考過嘅。咁所以咧其實背咗咧就以防萬一佢會考翻嘅啫。另外咧就係關於正方體同埋呢個嘅正四面體嘅反射平面同埋旋轉對稱軸嘅數目，咁呢度咧都 mark 翻俾大家。最好背一背嘅，因為咧係以前喺 DSE 嘅初期嗰陣都有考過嘅，咁所以咧呢度咧都寫翻俾大家先。好啦，咁嚟到呢一課咧，可能比較多同學開始棘嘅位啦。第一個咧就會係線面夾角，即係講緊咧一條線同一個平面咧，佢嗰個嘅夾角係點樣揾出嚟嘅。
咁我哋嘅揾法其實好簡單嘅啫，咁就係講緊啦，先揾出啦呢個線段同呢個平面嘅交點先。咁即係講緊，如果要頭先咁樣咧，呢個應該係個 A 點嚟嘅，個交點喺個 A 度，即係 AB 同呢個平面派佢嗰個嘅交點咧就喺個 A 嗰度啦。咁啊，唔喺平面嗰點即係而家嘅 B 點啦。咁咧佢就會垂直跌落去呢個平面嗰度，咁啊即係嚟到呢個嘅 B prime 嗰度啦。咁所以嗰隻嘅夾角咧就會其實就係 BAB prime 嗰隻角啦。咁咧呢個咧就我哋去揾線面夾角嘅一個嘅方法啦。咁啊可以做啲練習嘅。咁啊例如啦，通常咧如果大家望一望你哋本參考書嘅一開頭咧，咁啊要大家練線面夾角，或者其實外國都係嘅啫。咁咧要揾線面夾角咧，咁其實佢哋都係 focus 翻喺個 cuboid 喺個長方體嗰度咧，咁啊幫大家練一練嘅。咁啊例如呢度有個練習俾大家啦，例如咧呢度有個平面 CDHG。咁大家可唔可以咧去到揾翻？如果依家有4條線 AG、EG、BD 同埋 FH 嘅話，咁佢哋同呢個平面嘅線面夾角應該會係邊一隻咧？咁啊呢度停一停俾大家，咁啊大家停一停咯，咁啊當停咗啦。咁我哋對一對答案啦。咁例如係 AG 嘅話咧，咁我哋會首先連起咗個 AG 先啦。咁你會見到 A 點啦，咁啊垂直跌咗落去呢個平面嗰度嘅。咁所以咧就會變咗做咧係呢一個嘅角咧 AGD。咁咧就會係呢一個嘅線面夾角啦。咁如果係 EG 嘅話咧，咁啊你會見到係難睇少少啦。咁你會見到個 E 會垂直咧跌落去嘅話，應該係跌咗喺個 H 點嗰度嘅。咁所以隻角就會係 EGH 啦。咁啊如果係 BD 嘅話，咁一樣啦，就係咧個 B 就係唔喺個平面度啊嘛。咁所以 B 咧就會垂直跌落去啦。咁咧就會跌咗去 C 點嘅。咁所以咧就會係 BDC 啦。咁最後 FH 嘅話咧，咁就會係 FHG 嚟嘅。咁啊呢個咧，呢4個就會係呢4條線同呢個平面嘅各自嘅夾角啦。咁啊跟住咧就到面面夾角咯。咁啊面面夾角咧，咁啊更加難啦，咁啊更加難睇啦。咁我哋咧會首先啦，你會見到如果依家喺藍色同埋紅色嘅平面。咁啊，假設啦，咁佢哋有一個嘅相交嘅線喺度啦。咁你會見到咧綠色嗰隻角，咁咧我哋咧就會係好容易會睇到啦。呢個咧就係呢個兩個平面嘅夾角嚟嘅。咁啊，留意翻面面夾角咧，就會係兩個平面之間咧最大嘅角度嚟嘅。咁即係講緊咧，如果你係揾到一個面面夾角嘅話咧，咁你其他喺呢兩個平面裡面任意拉出嚟嘅角咧，都應該係會細過呢一隻角嘅。咁啊，要揾面面夾角嘅方法啦。咁啊，第一步啦，我哋首先揾咗一個叫做公共邊 line of contact 先嘅。咁然後第二步啦，就係咧，你喺另外嗰兩個平面嗰度咧，垂直跌落去呢一個公共邊嗰度。咁呢個咧就係去揾翻一個面面夾角嘅方法先嘅。咁我哋嚟睇一個 example 啦。咁啊，例如咧有一個最常見嘅喺 DSE 嚟講就係等腰三角形裡面啦。咁你會見到咧，而家有個叫做 ABDC 咁嘅一個四邊形啦。咁咧我哋咧如果係沿住 BC 去到做翻一個嘅摺疊嘅話咧，咁你會見到啦，我哋咧好容易會睇到嘅就係啦，如果將 BC 沿住 BC 去摺疊之後咧，咁你會見到有兩個平面啦，就係 DBC 同埋 ABC 啦。咁我哋會見到line of contact 就係 BC，咁然後咧喺另外嗰兩個平面嗰度，即係 DBC 裡面嘅 D 點、ABC 裡面嘅 A 點，咁啊垂直跌落去嘅話咧。呢個 BC 嘅平面嗰度嘅話，呢個 BC 嘅線嗰度嘅話咧，咁你會見到啦，兩個垂直嘅點咧，佢哋就會相交喺嗰個嘅 BC 上嘅終點嗰度啦。咁當你做到呢個效果就係，兩個高咧係可以相交於同一點嘅話咧，咁呢個咧就可以係 conclude 到做一個嘅面面夾角嘅。咁但係咧有另一種情況啦，就係如果佢唔係等腰三角形嘅話咧，咁但係你會見到一個情況就係，我用翻頭先嘅 concept 就係我將 BC 咧咁咧就去我將 BC 咧咁啊沿住 BC 去摺疊啦，咁你會見到個 A 點同個 D 點跌落去 BC 嗰度咧，咁我哋係唔相交嘅喎，即係你會見到兩個高係唔相交嘅。咁首先第一樣嘢唔相交係冇問題先嘅，即係首先第一樣嘢你會見到，總之個要求就係垂直跌落去先。咁所以你千祈唔好諗第二樣嘢就係會唔會個 A 點咧可以去就個 D 點啊，即係佢哋相交於H2 嗰一點嗰度。咁啊唔係嘅，咁記住先。咁我哋話個高要相交嘅喎，咁點算啊？咁我哋咧就可以諗成為咧個重點其實就係你需要咧係有一個嘅兩個垂直嘅效果出到嚟嘅。咁所以咧你呢個位置咧就可以例如將個 H1 咁樣平衡推過去。變咗做紅色嘅 H3 段嗰度啦，咁你會見到都係喺個平面嗰度垂直跌落去嘅喎，咁呢個位置咧，我哋可以咁樣去處理。咁當然啦，你都可以將個 H2 推去右邊，變咗做 H4 咁樣嘅。
咁總之就係我要做到一個效果，就係有兩個垂直嘅效果出到嚟。咁呢個咧就係幫我哋去揾面面夾角嘅方法啦。咁有個樣衰啲嘅情況啦，特別咧係可能弱啲嘅同學仔咧，通常都覺得有啲困難嘅，就係例如而家我要大家揾綠色平面，喺個正四面體裏面揾呢個綠色平面同埋揾呢個藍色平面咧，佢哋個面面夾角係幾多？咁難睇嘅位置係啲乜嘢咧？就係因為咧佢係一個即係對於弱啲嘅同學仔嚟講，就係佢係一個斜啲嘅位置啊。咁你都係覺得難睇啲嘅。咁但係記住個 concept 冇變嘅，就係第一樣嘢你都係揾翻咧 line of contact 先啦。咁然後因為佢係面面夾角啦，sorry，因為佢係正四面體啦。咁所以咧佢哋咧嗰個嘅兩個高咧就會相當於同一點噶啦。咁所以你會見到咧嗰個嘅面面夾角咧就會 locate 咗喺綠色嘅三角形嗰度嘅。咁呢個就係咧去揾翻呢個嘅當你見到一個樣衰啲嘅平面嘅時候咧，咁你記住都係用翻呢一個 concept 去到揾翻咧嗰個嘅面面夾角係相交喺邊個位置嘅。咁到第五樣嘢啦，咁我哋要討論嘅咧就係有啲同學咧喺呢個位置係弱啲嘅，咁我都專登抽出嚟講啦。咁特別喺 DSE 嚟講，好中意考一種就係 folding 嘅題目，即係接紙之後咁要討論嘅位置就係啦，邊啲長度同埋邊啲高度咧係有改變嘅咧？咁我哋可以做呢個效果嘅，用呢個方法去做嘅。咁就係啦，喺沿住接嗰條邊嗰度，咁你可以咧用熒光筆畫一下。咁你睇下有冇邊一啲嘅長度，或者睇下有冇邊一啲嘅角度係俾人斬斷咗嘅。好啦，咩意思咧？咁例如好似我哋頭先做嘅嗰個 example 咁樣啦，有個 ABDC 嘅四邊形。咁你沿住 BC 做一個嘅摺疊啊嘛，咁所以我哋喺 BC 嗰度畫一個熒光筆。咁你會見到喺 BC 呢一度，咁我冇改頭先幅圖嘅。咁你會見到最容易俾人斬斷咗嘅係啲乜嘢咧？咁其實就係 AD 嘅距離啦。因為你會見到喺 2D， 即係喺左邊嘅時候咧，其實 AD 嘅距離就係 H1 加 H2 啊嘛。咁咧嚟到右邊去到一個立體圖形嘅時候咧，你會見到兩個想法啦。咁第一個咧就係 AD 咧係俾人斬斷咗啦。咁第二個方法就係你會見到AD 其實已經變咗做係locate 咗喺 AD 同埋兩個高相交嗰點嘅三角形裡面啊嘛。咁所以 AD 嘅距離咧好明顯改變咗嘅。咁但係呢度咧都提供翻一個方法俾大家有個系統地知道咁樣係可以即刻睇到邊啲長度角度係有改變嘅。咁又或者做另一個 example 啦，咁例如咧呢個就係頭先我哋話嗰個高咧唔係相交同一點嘅時候個情況。咁我哋如果睇清楚啲嘅話咧，咁其實ABD 同埋 ACD 咧，你會見到我哋平時 mark 角度嗰個嘅方法咧，咁你會見到係經過 BC 呢個摺疊之後咧，BC 個熒光筆係斬斷咗呢兩隻角噶嘛。咁所以其實喺 2D 嘅 ABD 同埋 ACD 呢兩隻角咧，其實個角度都改變咗嘅。咁當然啦，你望翻右邊立體嗰度都好明顯見到啦，就係兩個已經去咗唔同平面添。咁你就更加容易睇到咧個角度一定係有改變噶啦。咁當然喺呢一個位置咧 ，AD 嘅距離都係改變咗啦。咁原因都係可以咁樣講，就係俾 BC 斬斷咗咁樣嘅。咁到第六個 concept 啦，咁第六個 concept 咧就叫做一個垂足啊。咁英文咧就可以叫做係 foot of perpendicular 啦，或者就咁叫做 perpendicular foot 咁樣。咁用翻中文即係用翻個口語嚟講咧，就即係講緊就係一條線咧係垂直於一個平面嘅，一條線係垂直於一個平面。好啦，咩意思咧？就即係講緊咧，我哋會見到啦。而家呢條線到呢個平面嘅投影咧，就係 A prime 呢一點啦。咁你會見到就係喺呢個平面上咧，任何穿過 A prime 呢一點嘅直線咧，佢都係會垂直於 AA prime 嘅。講多次啦，如果佢係一個垂足嘅話，咁只要有任何喺呢個平面上任何嘅直線穿過佢個投影嘅話咧，咁呢條線都係會垂直於呢個嘅垂足 AA prime， 咁佢就叫做一個垂足噶啦。咁調翻轉講都啱嘅，即係如果你見到有一點 ，OK 有一點啦，佢有個投影，然後啦佢任何穿過佢嘅任何線咧，佢個投影嗰點嘅任何線都會垂直於佢嘅喎，咁佢就叫做一個垂足啦。咁但係你會見到係好難證明嘅，因為你點樣揾得晒所有嘅線咧，係咪先？咁所以通常咧都係佢同你講呢個係垂足，然後你先會引用到呢一樣嘢出嚟嘅。咁好少會話俾咗3條線你特別你如果望翻2016年有一題類似就係問呢個 concept 噶啦，咁就問緊你有個穿過咗一個90度，咁代唔代表佢係垂足㗎？咁樣咁唔得嘅，因為你會咧係要所有線都做一次，咁你先可以話佢係一個垂足嘅。咁呢個就係垂足嘅定義啦。咁到第7點啦，亦都係比較重要嘅一個定理，就叫做一個三垂線定理啦。咁大家知道你哋2026年啦，咁開始就係改咗個課程嘅。咁
咁裡面其中一個最強調嘅位置就係呢個嘅三垂線定理啦。咁啊，三垂線定理同大家講啲乜嘢嘅咧？咁呢度寫咗俾大家嘅，咁就係講緊直線 L 咧喺平面派上面嘅投影咧，就叫做係直線 L prime。咁啊 ，L 同 L prime 咧就會同派上面嘅一條直線 L1咧就相加於一點。咁啊，如果 L prime 同 L1係互相垂直嘅話咧，咁 L 同 L1都係互相垂直嘅。咁啊，反之亦然。咁啊，講多次啊。咁如果用簡單啲嘅講法就係，L 投影到派個平面就係 L prime。咁如果 L prime 係垂直 L1嘅話咧，咁 L 都會垂直 L1嘅。咁個證明就寫咗俾大家噶啦。咁啊，其實個做法咧就係我哋喺個直線嗰度咧，咁啊你拉出一點叫做 B 點啦。咁第一樣嘢你會睇到嘅係啲乜嘢咧？就係呢度咧，其實本身已經有三個直角三角形嘅。咁第一個就係 AA prime B。咁 AA prime B 嘅原因就係因為 AA prime 係個垂足嚟噶嘛。咁所以佢拉出去嘅咧，只要你穿過 AA prime，佢都係垂直嘅。咁第二個就係 AA prime P。咁啊，原因都係啦 ，AA prime 係垂直喺個平面度噶嘛。咁第三個咧就係 A prime PB，A prime PB。咁原因就係頭先我哋咪有個定理就係講個前置就係如果個 L prime 係垂直 L1啊嘛，咁所以呢個嘅 A prime P 咧都係垂直 PB 嘅。咁所以就有三個直角三角形。咁當你做到呢個效果之後咧，咁其實就係用翻3次嘅畢氏定理啦。咁然後你睇翻就係 consider 翻個 AP square 加 PB square 咁樣。咁啊，係會等於翻 AB 嘅 square 嘅，咁所以用翻呢個嘅畢氏定理嘅逆定理啦，咁你就可以證明翻個 APB 係90度噶啦。咁呢度寫埋俾大家，因為咧就係你個課程文件就寫得好清楚，就係大家要去理解個證明嘅，即係你見有啲情況佢會冇有好多情況啦，佢都冇講大家要去 understand 個證明嘅。咁但係咧你見即係如果大家睇翻個文件咧，佢就話呢個三垂線定理大家係要睇得明個證明嘅。咁所以呢度咧我都寫翻俾大家先。咁啊，特別要講嘅就係咧，其實呢樣嘢唔係下年先開始考嘅，即係其實佢喺之前已經有隱隱約約咁樣啦，咁樣去加咗入去你哋嘅題目裡面考大家噶啦。咁所以就唔係啲咩新嘢嚟嘅，相信如果大家有做 past paper 都會見到呢一個定理嘅應用噶啦。咁只不過呢度咧就慢慢變成大家嘅一個重點啫。咁所以呢度咧大家都留意翻。咁啊，第8開始咧就係一啲嘅課程外嘅一啲嘅公式啦，咁啊都寫翻俾大家，咁啊方便大家可能用得着嘅話咧，咁啊好啲咯，係啦。咁啊第一個咧就叫做一個長方體嘅對角線嘅長度啦。咁啊例如喺呢一個長方體裏面咧，咁我哋會見到啦，經過咗一個長闊高之後啦，咁你會拉到個對角線出嚟嘅。咁呢一個 D 咧就可以等於翻D 嘅 square 啦，就等於翻 A square 加 B square 加 C square 嘅。咁其實就係做翻2次嘅畢氏定理，咁你就會做到咧呢一個效果噶啦，都唔難睇嘅，呢個應該係啦。咁啊下一個咯，咁啊下一個咧就叫做一個嘅 area projection formula 啦，咁係一個面積投影嘅。咁啊講緊啲乜嘢咧？就係如果一個平面 A 同平面 B 嘅夾角係 theta 嘅話，咁啊平面 A 裡面嘅一個圖形嘅面積叫做 S 嘅話咧，咁佢喺呢個平面 B 嘅投影嘅面積 S prime 咧就可以用翻一個嘅公式，就係 cosine theta 等於翻 S prime 除 S 咁樣嘅。咁其實似啲乜嘢咧？其實就好似你喺直角三角形裡面話佢等於翻鄰邊除斜邊咁樣。咁呢個 cosine theta 就會等於翻係鄰嘅面除翻斜嘅面嘅面積咁樣嘅啫。其實有啲似呢個效果啦。咁你會見到咧，呢一度咧，我哋用咗一個嘅一個嘅四面體裏面咧嘅一個嘅投影。咁啊，你會見到啦，如果咧D 係D 咧就係 A 至三角形 BCD 嘅投影啦。咁啊 ABC 同埋 BCD 嘅夾角叫做 theta 嘅話咧，咁我哋就可以透過一個面積投影咧，咁啊揾到呢個嘅黃色三角形投影去到綠色三角形嘅嗰個嘅面積嘅差距啦。即係用翻呢個嘅比例去做翻佢啦。咁呢個咧要留意翻就係唔淨止係對應三角形嘅喎，即係咧佢唔一定係三角形先 work 嘅，即係你可以求其畫一個嘅圖形，咁然後你只要投影去到嗰個另一個平面裡面咧，咁你都可以用翻呢一條公式去做嘅，唔一定係局限喺三角形裡面嘅。咁啊去到下一個定理啦，咁就叫做一個嘅 de Hertzsprung angle formula 啦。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嘅去揾面夾角喺四面體裡面揾面夾角一個幾常用嘅公式嚟嘅。咁啊，如果設 theta 叫做係三角形 ABC 同埋三角形 DBC 嘅夾角嘅話啦，咁我哋會有一條公式就叫做 cosine theta 等於翻 cosine gamma 減 cosine alpha cosine beta 除翻 sin alpha sin beta 嘅，咁你就可以揾到面夾角噶啦。咁
咁啊要特別留意嘅就係 alpha 同 beta 喺邊度嚟嘅咧？咁其實 alpha beta 咧就係你嗰兩個平面嘅喺嗰個哚位嘅嗰個夾角啊。咁你可以留意翻咧就係咧我哋今日咧你係需要一個哚位，即係例如 ABC 同 DBC 嘅話咧，咁你係需要一個B 點啦，或者係 C 點個位置啦。你係要揾到個三隻角啦。咁然後個重點就係點樣定義 alpha、beta 同 gamma 啊嘛，因為個重點就係你會見到 alpha、beta 你撈亂都冇問題嘅，咁但係個 gamma 就唔可以撈亂嘅。咁啊 alpha、beta 其實就係嚟自 ABC 同埋 DBC 嘅啫，咁所以你會見到剩翻有邊隻角唔係嚟自 ABC 同埋 DBC 啊，就係 ABD 咯。咁所以嗰隻角就會係 gamma 嚟嘅。咁呢個就係幫大家去揾到呢一個面面夾角嘅一個快啲嘅方法啦。咁啊呢個之前喺某啲嘅DSE 題目裏面咧，咁都有 demo 到嘅，咁大家可以望翻我之前喺嗰啲題目嘅 demo 啦。咁另外一個咧就係去揾一個四面體嘅體積嘅公式噶啦。咁你會呢個佢咁長咧，本身因為佢係一個嘅determinant 嚟嘅，咁但係core 裏邊冇 determinant 啦，咁所以個寫法上咧，咁啊轉翻咗一個長啲嘅公式嘅。咁啊你會見到咧就係同頭先一樣啦，我哋會捉住一個哚位，咁啊揾到佢嘅三隻夾角。咁同時間，如果你揾到咧，就係由呢一個哚位射出嘅三支嘅slang 嘅嗰個長度嘅話咧，咁嚟呢度 ABC 咁樣啦。咁咧，我哋就可以用呢一條公式咧去揾翻成個四面體嘅體積噶啦。咁最後啦，要討論嘅位咧就係啦，大家有陣時咧，如果望翻DSE past paper 啦，咁例如我哋頭先講到嘅，揾面面夾角，我哋就揾咗條 line of contact 先啊嘛。咁但係咧，如果有一種情況就係，如果佢今日淨係俾咗個情況，我哋就係你會見到有個平面，咁但係今日咧，你會見到個三角形嘅卡子咧，淨係同佢相交於一點嘅啫喎，咁點搞咧？咁其實個做法咧就係，你首先會諗成為就係呢個唔係淨係呢個平面咧，佢淨係 show 咗俾個三角形你睇嘅啫。事實上你係可以延長呢個平面嘅。咁例如好似咁樣啦，我哋咧就咁將佢嗰個嘅卡子嘅兩條線咁樣拉長出嚟嘅話咧。咁跟住你就見到啦，原來佢哋個 line of contact 就可以去到黃色平面嘅嗰個所謂黃色線喎。咁所以咧呢個黃色線就會係你嗰個嘅 line of contact 噶啦。然後你再將佢當係一個平行四邊形咁樣諗嘅話咧，咁跟住你要做嘅嘢就係再將呢一個 line of contact 延長佢。咁嘅時候用翻頭先我哋講嘅 concept 就係啦，喺即係唔喺個 line of contact 嗰度嘅時候咧，就另外揾喺兩個平面裏面另外揾兩點垂直跌落去呢個 line of contact 嗰度。咁所以好似呢一個例子咁樣啦，你會見到咧就我哋應該會想辦法就係喺卡子嘅另外一邊咧，咁啊垂直跌落嚟呢一個嘅line of contact 嗰度啦。咁然後喺平面裏面一樣就係咧，佢都係會垂直跌落嚟呢一個位置嘅。咁呢個就係當我哋處理翻，如果題目裡面淨係 show 俾你睇一個嘅即係佢冇咗個 line of contact 啊，變咗做 point of contact 嘅話，咁我哋嘅做法就係將個平面延伸出嚟，咁樣去做出嚟啦。咁啊，以上啦就係一啲喺三角學裡面咧，咁係比較重要啲嘅concept 啦，咁以及咧就係一啲公式，咁啊希望幫到大家咧喺處理呢一課嘅時候，因為特別咧好多同學咧會覺得3D 好抽象喎，即係我要喺一個 2D 嘅世界裡面睇 3D 嘅嘢咧，咁其實覺得好難睇到嘅。咁但係其實希望大家用翻頭先嘅嗰啲嘅 concept 啦，咁幫大家有系統地咧去處理翻成個 3D 嘅呢個部分啦。咁啊希望幫到大家啦。咁我中意呢條片嘅話，咁啊記得 like 咗啦，share俾同學仔同埋 subscribe channel 支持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